認真啲。咁我同佢呢都曾經都係事實婚姻嘅嘛，係咪？事咩實婚姻啊？咁雖然係冇扯證啊嘛，咁我幫佢生個仔唔係事實咩？你係事實，但係人哋咧，你而家唔係等於事實嘅喎，我唔能夠講出嚟嘅啫喎。你而家係交乜嘢喎？因為人哋明碼嘅喎，當時。咁我同佢打過9針唔係事實啊嘛。我同出面大把人打過9針啦，唔通個人都去送佢啊？咁樣潮州人咁要面嘅情況下啦，俾冚世界知，原來醫療老嘢你都覺得真係好尷尬，你到底你識唔識得用詞㗎？你到底你識唔識得用詞嘅姐姐？你明？有師，你係咪荷包功能化？黎有師，你依家個最主要嘅訴求係話想翻去分係咪？分身家係咪？你係咩意思啊？有師，咁我連上嚟就係想問下嘛，我有冇辦法可以攞翻之前嗰個男人啊
即係承諾俾我嗰層樓嘛，係咪？嗱，你呢啲嘢咧，其實你連阿小賢姐姐又冇用，或者阿一針券你上嚟亦都幫你唔到。你呢啲咧，你自己去問律師可唔可以攞到嘛？其實冇用㗎，你問阿小賢姐姐佢識鬼咩？你聽我繼續講啦，其實阿姐姐，阿小賢姐姐咧，佢係幫人哋分析下嗰啲情感問題啊，即係嗰啲好多人嗰啲需求啊，可以幫人哋解決下咁噶嘛。我連小燕姐姐就係想揾嗰一針見啊！你想揾揾佢啊？我唔知佢喺邊度噶喎。你想揾2針都冇用嘅，姐姐。你可以睇下佢喺邊度嘅，喺邊度呢個一針見血。呢咩？佢呢佢老豆係咪即係你之前呢個屬於話男朋友係咪瓜丁咗啊？係啊，咁你做咩唔去西天問佢咧？嗱，呢個姐姐，嗱呢個哥哥咧，我哋咧乜嘢嚇？你問當事人嘛，係咪先？咁你要，既然佢瓜丁咗，你要去西天嗰度問佢當事人先得。啊，呢個叫一針見一針見血喺邊度？一針見血，一針見血你喺邊度啊？有冇人懂嘅呢個？有冇人懂嘅？嗱，你咁啦，你呢啲嘢咧，其實講句難聽嘅，其實你已經將個仔賣咗，將個細路仔賣咗俾人噶啦，等於係咪啊？咁人哋個小朋友係俾好啦，等下唔好講呢個賣字啊。咁然之後咧，你嗰啲個戶口又喺人哋嗰度。個戶口係咪喺人哋嗰度啊？係啊，上咗入咗戶口噶啦。你唯有佢連咗上嚟啊嗱。我話俾你聽，我喺度，不過我唔得閒。哦。更何況佢嗰個都已經掛咗啦，話掛咗嘅話，咁你嗰啲又冇合同，你追個鬼啊？冇可能嘅，冇可能。口頭協議。我話俾你聽啦，即使佢唔俾你嗰100萬啊，你都要俾翻嗰個撫養費俾個小朋友啊！做咩要我？你依家咧，你去糾纏咧，你只有一樣嘢嘅，你要俾撫養費嗰個小朋友，你知唔知啊？你去糾纏，你就係得呢條路嘅咋，所以我唔得閒啦嚇。一係我一陣間得閒再連啦。哦，好。但嗰個係我個仔㗎，佢依家死咗，我去邊度揾佢啊？講呢啲。唔係，咁佢係你個仔，你有冇人連上嚟？有冇人連上嚟？我唔夠膽講嘢。係你嘅，咁咧，如果你話到時候你姐姐啊，依家法律上面咧係寫明，只係同嗰位死者有親血緣關係同埋合法嘅配偶同仔女先有得分，你係冇嘅。咁監護人係我㗎嘛？點會係你咧？點會係你咧？喺人哋監護戶口人早就唔係你啦，其實姐姐喺人哋戶口上面，監護人係人哋兩公婆，點會係你咧？咁佢依家佢親生老豆都即係死咗啦，係咪？我係佢媽嘛，我哋都有血緣關係㗎。你依家係咪打橫嚟講咧？你依家調翻轉頭，你知道呢個老公唔掂啦，知道呢個老公家暴你啦，你又為咗呢一個所謂嘅老公卸咗2次公仔啦，你先至死翻轉頭，你係咪面皮過厚咧，姐姐？唔係，佢而家咧先㗎啦，人哋個阿媽唔允許個仔同你做 DNA， 咁咪冇得做啦。哦，如果唔允許嘅話咧，佢就唔可以認係咪？因為個戶口已經上咗係佢兩公婆㗎啦嘛，憑咩同你做先得㗎？咁我依家都唔想繼續同呢個男人係咪一齊㗎啦？我先係呢個仔嘅，我先係我仔嘅，佢媽你唔想同佢一齊，咁你可以唔同佢一齊，但係你冇必要去搞人哋啦。講真嘅，你唔好諗埋晒咁多啲旁門左道啦，踏踏實實做人好。唔可能㗎啦！咁如果佢驗咗 D 咩 M 咩 A 咧，會唔會可以認翻咧？攞翻咧？你嗰個仔今年幾多歲啊？我嗰個仔今年12歲啦。12歲，佢對住呢個對住呢頭家庭，對住呢個阿媽12歲，你由始至終冇出現喺佢嘅印象入面，你話你係佢阿媽，佢點接受你啊？冇辦法啦，姐姐，你連上嚟都冇用啦，因為冇感情嘅。多謝 Bell。點解咧？因為你3歲嘅時候離開咗佢，係咪？3歲即係呢9年嚟，你係從來都冇見過你個仔嘅。咁我哋去可以去驗血嘅嘛，係咪？咁人哋願唔願意驗啊？呢9年嘅時光你去咗邊度啊？呢9年嘅時間你從嚟冇出現過，你話你愛你個仔係假嘅。
而家唔係話啲血唔血緣嘅問題，係你個仔個心理嘅問題。係，如果你話你想佢健康發展嘅，你就唔好去打攪佢啦。等佢成年咗之後有機會遇上嘅，你可以問候一下，或者佢都可以有機會贍養你嘅。如果佢嘅話我生活條件環境好嘅話，佢會幫你嘅。但而家咧，你仲係要靠自己努力啲去揾錢啦。我覺得啱唔啱啊？姐姐，我俾個意見你啊！如果你依家翻去抄個仔嘅話咧，你分分鐘連養老你都冇後着。佢會憎恨你等個仔大咗之後，你自己揾個機會再去認佢咧，或者個仔都會賴念你老，俾翻啲藥俾翻啲錢去養下你老。你依家去搞禍佢嘅話，佢到嘅時一個心把心一橫，你當時點解抌低我走咗嫁咗人咧？你點答佢啊？唔通你答佢阿仔，我收咗你阿爸100個 W， 跟住將你賣咗啊，然之後我又跟第二個男人結婚咁啊？你敢唔敢咁坦白先？但係我都好愛我個仔啊！我依家都問你，當年我都唔走翻去睇下佢。嗱，我就係問你，你敢唔敢？如果個仔問你點解放棄我，你敢唔敢照直一字不漏咁講翻俾個仔聽先？咁當時係嗰個男人唔即係佢唔好講嗰個男人由你耷低頭應承攞呢100粒嘅時候，你就已經徹底放棄咗個仔。咩放棄啊？如果我就係問你，如果俾個仔知道你為咗100萬抌低佢俾呢兩公婆湊大嘅，佢會唔會原諒你？佢會唔會養你老？我當時係唔想做人哋2+1嘛，我先離開嘅係咪？但係我都好愛我個仔噶。停，咁你而家又翻去？我依家冇得生啊嘛。而家係你冇人要啦，你先諗起嗰邊有錢啊。佢唔係冇人要，呢個姐姐咧，佢想揾個安全感，揾個水泡。佢冇人要，因為咧，佢老公要佢離婚。其實我點講咧？因為咧，你第一，你之前咧，你同一個男嘅亦都有個小朋友嘅，點解你唔行翻去揾嗰個大仔咧？點解你要行翻去揾個第二仔咧？因為人哋屋企有錢咯。吓？嗰個大仔依家佢都即係我之前一直都冇同佢聯繫啊。咁你呢個你都冇同佢聯繫㗎？呢個唔係我唔想同佢聯繫啊，因為即係點講啊？因為係佢哋唔俾我見啊。阿姐姐，我想問下咧，你嗰個大仔屋企係咪窮啫？因為佢依家都好咁大個啦，係咪？佢肯定唔會認我噶啦。咁呢個都好大個啦，呢個都12歲咯。12歲仲細個啊嘛，可以唔好揾藉口啦，姐姐。如果俾我嘅話咧，我覺得我而家我俾心機去做嘢，俾心機去揾錢，我唔好靠男人，我靠自己，靠人走，靠山倒，我不如靠自己啦。直播間有幾多個人咧係靠老公嚟攤大手攞錢嘅，靠自己嘅打個1。阿仙景你靠邊個嘅？我靠自己嘅。我靠老豆。咁你點啊？我收聲啦咁。吓？我依家對男人都唔抱咩希望啦，我真係想揾翻我個仔同我個仔。你揾翻你個仔嘅，你就堂正你自己強大起嚟再去揾佢，而唔係喺你自己落魄嘅時候，就好似我咁樣，有人想會認翻我嘅，你窮鬼一隻嘅，你唔好認我。嗱，我唔係嫌貧愛富喎，係因為我養到咁大個咯，你突然之間行嚟叫我去關照你，係咪先啊？我自己環境又唔係好好，就算我環境好，我都要三思而後行，我要睇住我養母嘅份上先得㗎。嗱，而家如果好似當年咁樣，你揸住100球啦，你絕對唔會翻嚟揾你個仔。其實我一直都好掛住我個仔噶。你掛住嘅話，當初你有錢，你都會走翻去睇下佢，望一望佢，離遠望望佢啦，唔會話而家。其實我冇呢明啊？呢明啊？嗯。如果你想嚟求助呢個問題咧，講個實話，係得唔到結果嘅啊！你睇下，祝你仔好好地生活，呢個就係事實嘅。係啊，其實唔打攪咧，亦都係一種祝福嚟嘅，因為咧佢哋都係你嘅骨血，其實佢都當你係，即係點講咧？你都想佢哋好噶嘛？如果你鬧得僵個頭咧，行去潮州嗰度去啊，講個實話，俾人哋口水都噴死你啊！呢個係個事實嚟嘅。仲有一個問題啊，姐姐，你有冇聽我講啊，姐姐？
唔係啊，嗱姐姐仲有一個我提醒問題啊，你啊姐姐。你等下先，你而家你唔覺得咩？你留低你個仔喺嗰度俾佢養母，你唔覺得會更加好嘅咩？養母有龐大嘅產業，你生個仔你唔係希望佢幸福嘅咩？但係咧，我俾100幾廿萬你跟住你，又點樣咧？你到時候又嫁人，你又使晒啲錢，個仔以後嘅前途點算啊？你俾到咩幸福佢咧？你第一個仔已經夠陰功噶啦，你唔想第二個仔仲更加陰功吧？姐姐你三觀都唔正啦，俾個仔你帶唔好啦。係咯。最起碼個大嗰個可以俾到良好嘅教育佢啊，大佬。哦，你頭先阿仙景講嘅嗰個理由咧係最充足嘅。而家你目前你冇需要去打攪人哋。第日打個比方，你仔大個咗結婚或者咩嘢，佢自己獨立，或者你可以同佢認啊各方面咧有機會。而家你目前去認佢嘅咧，講個實話，你行去潮州都俾人哋口水噴死你。你聽唔聽到？下倒數第2咪啊！佢人哋潮州嗰啲好團結噶，如果人哋屋企嗰啲親兒六戚團結起上嚟，你連村口都入唔到啊！我未去過潮州，但係咧我亦都相信，因為我成日睇以前睇電視潮州人都好團結㗎，好緊係啊，要。佢分分我同你講啊佢話見個仔啊，佢連村口都入唔到兼且潮嘅。州人好喺撚10幾驚歲㗎。喺佢呢咁嘅家庭咧，講個實話，人哋係當佢係寶嚟嘅啦。係啊係啊，冇仔噶啦，當佢係寶噶啦。你明唔明白？如果你突然之間去做呢啲即係搞瘟勢啊，或者咩嘢咧，真係俾人哋噴死你嘅啦。加上如果真正俾你攞咗翻嚟喺你身上，咁你又如何幸福咧？你哋咁樣講都有道理㗎。咁人哋而家既然你嘅仔喺佢嗰邊幸福福，等於變成你自己都幸福噶，啱唔啱啊？咁你何必去爭嚟爭去呢？第二日你仔結咗婚，阿仔啊，我之前係點樣阿媽係錯咯，有可能佢會原諒你強大自己啦，你唔好等呢個阿叔你睇低你啊，呢個甜椒冷嚟嘅。或者咩有可能呢回事係咪先？咁而家你人哋咁幸福啲嘢，我都唔知諗嚟諗去，你教幼稚園都唔知啲幼稚園啲。阿叔啊，我想問下你邊個嚟㗎？你咁熟嘅你把聲？我咁熟啊？喂，你邊個嚟㗎？我人哋匿名你又唔好鳩問啦。咁唔好意思，唔好意思我有啊。知喎，佢係客家人嚟嘅。哇！你真嗱，係好啦好啦，呢個姐姐嗱，你自己諗啦。咁你有咩意見先啦？我放你落去咯好啊好啊，我考慮下啦。你哋做人唔好行講得都有道理嗰㗎。步。喎。嗱，佢其實佢聽得入眼嘅，佢話你哋講得都有啲道理。姐姐嗱，我最後同你講埋一句，我哋就落去啦。小丸都要賣貨，你俾到個咩平台佢成長？佢依家呢個阿媽俾到個咩平台佢成長？係啊冇錯你衡量下啦。你嘅平台唔好咧，以後咧佢個交際圈子都唔一樣嘅。我大老細嚟嘅，我入呢啲學校樣樣都係好嘅。我求其我同學單1000噸廢鐵俾我已經發達啦。好啊。聽唔聽得明啊？聽得明㗎。好啊，我聽得明嘅係咪？你哋以後你老咗，係啊你食粥嘅時候，你記得我呢句話，你去揾佢。但係而家唔適宜。有一個位叫做方面，你哋講得真係好有道理㗎。係啊，唔好啦，你而家食粥，你自己有手有腳，再去改革啦嚇。哎呀死啦，唔得唔得，你死啊！又叫人再改革。彈槍啦！彈咗槍啊！落去。嗱，我截圖俾你睇啦。落去第二次啦，我捱到53分啦嗱，睇到未啊？即係有一種愛嘅祝福啊，唔好行旁門左道啦。我落。嚟，好。